爸爸好中意打乞嗤。爸爸呢排咧啲行為好古怪，佢咧食完呢餐咧，佢就會揾地方瞓覺。佢唔知係咪年紀開始大，需要多啲休息咧？我諗嘅咋，其實我都唔知佢幾多歲，不過佢啲行為係有啲古怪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吞拿魚加呢個白飯魚。咁頭先咧，我都係喺上邊露台仔嗌一嗌佢啦，跟住佢可能聽到我嗌，佢識喺呢度等我，好叻誒！好啦，唔阻爸爸食嘢。今日我係遲咗嘅，遲咗半個鐘頭到啦。好啦，慢慢食啦。係啊，慢慢食啦，食啦，係啊，唔阻爸爸食嘢啦。